當然我哋平時話要去做貿易，其實從好耐之前大家都會話，貿易係咪講緊廣交會啊？係咪喺廣州嗰邊嘅交易會啊？咁所以廣州某程度上面咧，喺成個國內同海外嘅貿易咧，亦都聯繫得好好。咁當然我哋香港旁邊我哋有深圳。點解我哋而家平時會咁多會有陣時我哋放假或者我哋工作都會去深圳呢？就係因為我哋其實香港同深圳已經去做到一個互補。其實甚至乎我會話係大灣區9+2兩邊11個地方都可以做到呢個互補。咁所以當我哋呢個互補嘅時候，如果我哋話有一啲嘅應用場景要做佢出嚟，其實我哋見到好多時無論係企業又好或者啲初創都好，佢哋就會喺揀香港同埋深圳兩邊去共同去發展咯。咁就令到更加喺個應用場景嗰邊可以更加容易去落地，容易落地去我哋會話喺大灣區可能係做到一啲試行，我哋講嘅 prototype。當個試行係成功，就因為我哋有呢個9+2呢個互補嘅資源，呢個產業鏈做咗出嚟之後，我哋就可以行下一步，就係可以推動到去全國性。推動到全國性，跟住再下一步，我哋就可以將成個發展或者將嗰啲產品去推動到去海外唔同嘅地方，就將我哋嘅影響力可以做到佢出嚟。咁當然我哋睇翻就係對年青人嚟講，大灣區對佢哋有乜嘢嘅關係呢？咁當然除咗話係大家年青人有創意，就要去揾一個可以將佢創意發揮到嘅地方，一個方向嘅時候，咁有兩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就可能會係佢哋要做初創，佢哋要做創業。如果佢哋要去做初創嘅時候，佢哋當然亦都可以用到我頭先講大灣區嘅資源。佢哋可能喺香港先去啟動到佢哋嘅 idea，佢哋嘅點子。但係跟住佢可能去參加一啲嘅孵化器，而孵化器可能係深圳，可能係廣州。咁跟住就會更加容易去連接到唔同嘅資源。